起身啦，飲藥啦。咦？嚟，我餵你啊。唉，咳得咁嚴重，有冇啲？咁飲咗啲藥先啦。仲熱，一陣間先仲熱。哦，係，咁又係，我追下佢。君啊，我有嘢要同你講啊，趁我仲能夠講嘢嘅時候。講咩都講，把聲都沙成咁，有冇啲藥休息咗先慢慢講啦。唔係，你先聽我講啊。我哋嘅聯名戶口咧，裏邊有10萬，係你以前開鋪頭嘅時候俾我都儲起咗少少，港存折喺第二個櫃桶底嗰度，仲有大發銀行嗰度有個保險櫃，存咗我嘅嫁妝同埋有少少金器，雖然唔多，應該都有幾萬蚊嘅。我執呢條係鎖匙，你唔好唔見啊！我將我哋結婚證書都擺咗喺入邊。係，唔好講啦，唔好講啦，同我講呢啲嘢做乜嘢啫？你聽我講完先啦。我問過銀行啊，你係我嘅親屬，我填咗份授權書，你有我嘅鎖匙就可以攞入邊嘅嘢。至於間屋，唔係講過話要收翻咩？不過我諗過，如果而家呢段時間收翻間屋係最好嘅。另外有一樣嘢，我一直都夠啦！你喺度做乜嘢啫？咩授權？咩接手？你講俾我聽呢啲做乜嘢啊？你個病會好噶，你唔會有事噶，你知唔知？好啦，我唔講啦，我都係飲。你見點啊？喂，你發咩夢啊？我同你講嘅嘢啊，你記得未啊？同我講，唉，你咪夢嗱，每日咧你巡3次樓。巡嗱，另外啦，嗱，台上呢啲喂點啊？好啊，唔問題啊，你飲大，咁未至於。總之咧教你做嘅，哦，因為大家都冇乜 budget。哇，我講哇，人客，邊個嚇邊個啊？唔好意思喎，你新嚟，我嚟睇工嘅啫，真係難得啊！之後出入，啊？你冇咩？你係係啊，我唔知啊，你睇落好後，我啊，係咯，我就估到你應該係20出頭。哇唔使啦，唔好咁，我住六，哎呀，陳思，乜唔係做咩啊？好啦，死，係我個仔，阿哥仔，哦，真係。